收翻機埋啦，講埋啲嘢。佢賓妹嚟㗎咋，唔使理佢啊。You are only a mate。不過佢型人嚟。我去沖涼啦。天天，佢要沖涼啦。哦，去啦。係啦。好硬啊！呢句沖涼。佢啲人沖涼嘅咁有所謂。做嘢咯噃。交到交到，我呢啲李安嚟㗎嘛。開翻版啦，你搶人哋公仔，3歲嘅小朋友你都唔放過？你同啲小朋友爭公仔玩，你好唔好意思啊？點做賓妹㗎你？喂，係咯，我都幫你。錯晒啊你咁樣，點算？我哋攞翻呢個。咁開心嘅你。賓妹，我哋影翻個 interview 先啦喂。賓妹 ，interview 啊！你揸住機先啊！阿主人而家去攞嘢啊！你攞住你先阿敏點？阿敏喺度拍攝個當場環境啊！我哋要 interview 我哋嘅新員工啊！冇喐，冇喐。我攞出嚟啊！唔清楚。係啊，擺喺度慢慢睇啊，大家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我哋嘅 interview。呢個整㗎，呢個整㗎，跟住整㗎，電腦最強。科目係條理，勞務係㗎。機啊，咁咪多謝晒咯。可唔可以整少一份啊？得，冇問題。係咁樣。仲有㗎，第二位呢張。喂，有幾份㗎？唔使咁啊！如果幾份都有好多份㗎，有好多份㗎。我哋而家係咪嚟個真嘅 interview 先啊？咁樣揸住影。係啊。點解你喺度？多份得嚟啊！喂，呢個邊個嚟㗎嘛？係啊。需要去整啊！係咯，真係整啊！真係好有心機啊！好有心機，我真係好多謝。啊，有間貼都係咁喺度。淨係貼啫嘛，夠啦，呢張已經夠晒。用家務護理。